今次嚟到領展中心城徐先生中山脆鯇魚火鍋專門店。打邊爐最緊要係先整咗個靈魂醬汁啦，香蔥辣椒蒜蓉就一定有，仲有秘製醬汁添。湯底就揀咗五指毛肚，水就係用農夫山泉嘅。其實係咪好食啲？呢個真係唔知啦。老實講，真係對農夫山泉冇乜特別喜好。脆鯇片嚟到啦，色澤都唔錯，都幾新鮮。但係呢個4人份量都唔算多。開頭啲魚片會有專人幫你落，你只係坐定定就有得食噶啦。不過我都好想自己嚟，因為專人會一次過落晒落去，淥大約20秒啦，咁就有得食噶啦。不愧為脆鯇片啊，非常之脆口啊，而且魚味都十足。不過可惜仲有少少泥氣味啦，就有啲美中不足。咁呢度呢，另外一個主菜呢，就係呢個大扇雞，應該係新鮮嘅，就唔係雪藏嘢，因為就唔係咁食到嗰啲雪氣味，啲肉都好滑，都有雞味嘅。呢個係酥炸脆鯇，好脆同埋好香口呢一隻。咁我哋都有食到中山脆皮魚噶，食落去都皮脆肉滑。呢個要49蚊人仔，同香港酒樓差唔多嘅啫。跟餐就有多個豆腐三重奏，正常嘅，冇咩特別。跟住仲有個雞胗，好新鮮同埋脆口嘅。個餐都仲有個澳洲和牛，散叫就68蚊人仔，合理嘅，唔算貴。今餐都有個河源米粉，份量都夠2個人食嘅。魚格都幾好食嘅，所以叫多灣。咁個餐呢，喺大眾啊、美團啊都有得訂嘅。買券嘅時候就要留心啲啦，因為佢有唔同分店嘅。我哋呢多數呢點2人餐啦，然後再加嘢食。雖然都有個4人餐，但係唔係你全部都想食嘅，因為散叫呢都會有啲嘢好食。點解要睇清楚唔同分店呢？因為除咗唔同第2點之外，佢裏邊啲菜式都有少少唔同。而去慣嘅領展中心城啦，同呢個皇庭廣場啦，雖然一街之隔，但係呢都一個有4人餐，一個冇4人餐嘅。去錯地方就唔好啦。再講翻個餐先，又有魚又有雞。價錢係的確有少少貴嘅，加埋啲魚呢都仲係有少少泥氣味，所以會扣翻啲分。今次個加分位呢，居然係啲雞胗同埋個魚格，魚格就皮脆肉滑，魚格都好皮脆肉滑嘅，我又覺得好食過酒樓咯。不過咁多魚格之中，龍華最正啊，真係雞胗啊，唔知戒咗花，食落去都好有鮮味添。呢個值得叫多灣食啊！另外一款呢，就係生蠔，呢個生蠔呢都幾大隻幾飽碗嘅，味道都好鮮甜，仲有少少口水味，肉質都好飽碗噶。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